有冇你哋知唔知個肝好重要嘅？有冇經常捱夜嘅朋友？有嘅，你話俾我知。隻眼有黃絲嘅，有好多血絲嘅，有嘅話俾我知。同埋咧，條脷好黃嘅，壓開佢。條脷好黃嘅，話俾我知。仲有啲人咧屙啲屎咧，好似羊咩屎咁嘅，話俾我知。有嘅話俾你知，屙啲尿好黃琴琴嘅，話俾我知。同埋咧，你有大某衫、小某衫嘅癸某帶嘅，話俾我知。反正你捱夜嘅，你飲咗燒酒嘅，你話俾我知。我今日咧，我今日點解咧？我要講啲乜嘢咧？我想推一款產品嚇，推一款咩產品咧？我連阿華哥上嚟，我連阿天華上嚟，我開個視頻，因為我呢一款產品咧，佢今日喺我直播間特價，佢清咗就冇噶啦。佢平時咧係阿梁仔你上咗佢先。平時係乜嘢？我有上嘢，你講唔怕？喺香港買。佢平時係199蚊9港紙，係3蚊，得一樽嘅咋，得一樽喺香港。唔係3蚊咩？打特價。喺香港199蚊港紙一樽啊，師傅。你俾人嚟睇睇，打開你個打開你個視頭。OK， 我打開先下，俾你望望呢個。嗱，你打開設置，你話主卡添啊嚇。好啊，你嚟設嘅喎，師傅。嗱，你哋睇睇啊嗱，呢個乾膠囊咧，因為佢要清貨嚇，佢要清貨清庫存，你哋睇唔睇到？睇到。呢個係英國原裝進口嘅一個乾膠囊。呢個係英國原裝進口嘅。如果你晚上瞓覺瞓得好夜嘅，你一定要試下。點解要你試？因為咧，如果華哥你講。嚇死我啊！你講啊，師傅。我俾你嚇咗我一跳。你講。犯花癲嘅喎，我講你就插住個嘴，你講你就插住個豬嘴。俾你嚇到係啊，師傅你講。咗啊！唔真嘅。屌你個乸聲啊！食翻2粒啊！口乾口苦口臭嘅師傅，好似師傅咁發懵。鳩屎生晒鳩芝麻碌。好似師傅發懵疹嘅咧，都要食一食嘅，因為有時候咧個肝啊，肝咩火上啊，好似阿師傅琴晚。鳩登登。係啊，師傅應該琴晚冇點瞓㗎，捱夜嘅朋友幾好啊，師傅呢隻，因為佢嘅純度好高，同埋嗱係咁嘅，嗱我唔係呢啲咁惡死嘅人嚟嘅，我係咁，你聽我講，因為咧佢嗰個乜嘢嚇，佢嗰個乾膠囊嚇，你哋自己睇睇啦，佢喺香某港咧都有嗰個有嗰個S1棟199嘅，你睇唔睇到？199蚊1盎嚇，1盎，咁今日俾到大家幾盎㗎？今日真係隻閪仔嚟嘅，真係住閪，正住閪嚟嘅，住閪。3盎啊嘛。嗱咁樣好唔好？咁佢係嗱，我話俾你知，因為佢清貨，剩翻我話俾你知，剩翻68份啊，剩翻68份。如果你有呢啲咁樣嘅狀況嘅，因為佢入邊有乜嘢，你阿華哥你噏出嚟。裏邊係有嗰個薑黃嘅，裏邊有肌醇。薑黃你大家都知道薑黃有乜嘢好噶啦，平時有啲咩炎症嘅，你食鳩柒佢，日常補某樣嘅食鳩柒佢，講啦。有奶薊草啊，因為奶薊草咧喺奶薊草咧，佢有乜嘢好咧？對我哋嘅肝咧，佢有護嘅作用噶啦，你一睇就知噶啦。冇錯，佢裏邊仲有葛根肌醇同埋葛根咧，個個都識噶啦，係咪？冇錯，咁啊平時口乾口苦口臭嘅，個個都知道噶啦，係咪？好似阿梁仔咁屙尿黃撳撳嘅，經常有好似本師哥咁，經常有口氣嘅口好臭嗰啲朋友係要食嘅，因為養肝如養命啊，各位。肝係平時個個人都知啦。嗱，我哋唔好講撚柒咁多啦，好唔好？因為咧就剩翻60-70份，咁60-70份咧，我幫佢清完咧，如果有剩嘅你就扭去天華嗰度，冇嘅就算鳩撚柒數啦，好唔好？嗱，我就推廣俾直播間嘅人知嘅啫，清鳩柒咗就點樣噶啦，199蚊3盎係咪？今日你嚟到阿小圓直播間4盎5盎，再加多1盎，食到你點樣啊？食到你健健康康嘅，食到你健健康康嘅。4盎5盎啊，咩再加1盎咩問題？係6瓶嘅，到手6瓶嘅平時。6瓶啊！3盎6盎啊！199蚊6樽啊！剩翻3盎㗎。6盎啊！唔係㗎，今日俾到福利，平時係3盎，女仔講到幾多福利？ 3盎，咩6盎嘅啫？但係今日係俾到師傅係6盎。俾我啊嘛，我鳩屎啊嘛，我鳩芝麻碌啊嘛。鳩屎最高俾多1盎，你有鳩屎啦！我都已經講咗，唔俾人，我屌你攞紙批啊！冇，佢呢個咧係嗰個，因為佢一樽裏邊係有60粒嘅，呢個好難得遇到一批咁高嘅貨嘅。一日食幾粒？一日食2粒嘅，佢一樽裏邊有60粒，一樽係1個月㗎啦，199蚊又食6個月㗎啦，真係好。你自己試下，好過你飲九乾草。如果平時唔得閒煲雞骨草嘅，你食佢，食鳩撚柒佢，一日食2粒，飲燒酒嘅食佢，
好冇？飲燒酒過後嘅捱夜嘅食鳩齊佢2粒，連續食佢幾個月，好冇？你準備好啦喎！3年保質期3年啊個。準備好啦喎，因為60-70份嘅啫喎，嚟準備，1、2、3上車，華哥俾人哋封鳩柒咗啊！華哥換個號上嚟啊，華哥。有人話咧幾多個月可以食啊？梁哥啊，你攞個電腦過嚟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等啲人咧拍晒，因為佢點樣咧？佢平時咧199蚊3盎嘅咋，佢喺我度咧係清庫存，所以咧佢俾多1盎4盎，然之後我再加多2盎落去，黐線6盎啊！你加1盎已經好咩？唔係我搞錯咗個連接喎，唔係吧？係咪搞錯咗個連接啊？反正最啲你啦。係咪搞錯咗個連接啫？最啲你啦。唔係吧？你哋平時晚上捱夜嘅你就食就得㗎啦，已經俾人拍咗5份啦，俾人拍咗5份啦。咁問題係嗰啲人識唔識得拍㗎？識唔識得去確認啊？咩掌中寶啊？乜嘢啊？嗰啲要去嗰個掌上海關啊，跟住要去確認嗰個訂單嘅。咁你教人哋先得㗎。我呢度嗱，你哋識唔識得去嗰個掌上海單嘅？因為阿梁仔阿華哥，你搞啲人喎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唔知點算喎。係啊，冇問題嘅。唔係每一個帳號需要去掌上海關嘅。各位係，如果你第一次購買呢一個產品嘅話咧，要喺微微嗰度咧搜嗰個叫掌上海關啊嗱，有個係咪個個都要㗎？華哥唔一定係個個嘅，叫掌上，唔一定都係個個㗎，佢係抽查啫，佢係抽查啫喎。佢係抽查嘅，唔係所有嘅帳號需要㗎，唔係所有嘅，唔係。黑仔嘅咩？佢係因為買多靚仔買得多啊，因為佢買多先係咁樣嘅。原來係咁樣嘅。飯前定係飯後食啊？人哋問你。我建議夜晚臨瞓前食嘅，同埋有啲朋友飲燒酒嘅，譬如你去應酬局嘅咧，即係飲酒之前食2粒，去錫住個肝，甚至你覺得好似飲咩得咗咁樣嘅。咁因為平時咧，你搞清楚下，我哋呢個肝膠囊咧，佢入邊啊，佢有薑黃素㗎。我買1盎薑黃素，佢要幾多錢啊？要240幾蚊㗎，我同你講。係238，俾優惠你都要。要238蚊㗎，買1盒薑黃素，但係我已經入邊有薑黃素嚟㗎啦。佢入邊咧，佢入邊咧，肌醇係咩意思啊？肌醇咧係對於我哋嘅代某謝好有幫助，對於我哋嘅血咩脂都好有幫助，師傅。你聽唔聽得明啊？即係平時咧，我哋啲有脂肪啊，入邊嗰個副潤啊，入邊有脂肪嘅人啊。冇錯，佢係改到。嗱，我同你講，你可以唔相信人哋直播間嘅，你可以唔相信人哋直播間嘅，你可以相信我直播間。佢係英國原裝進口保質期係3年嘅，其實好難得嘅。點解咁樣情況咧？因為而家咧，佢哋覺得喺度賣係冇數位，佢呢個產品真係清貨。因為佢喺海外賣得好貴嘅，包括阿 Vivian 喺英國都清楚嘅，所以呢個係好難。咁你自己諗諗喎，小三可唔可以再食？你可以日常維護，你可以晚上食佢2粒。呢個朋友仔話香港買唔到啊，買唔到嘅，我哋有集運倉㗎，有集運倉啊，微信支付唔到係點樣？同埋咧，佢係嗰個即係話，佢個純度好高。唔好意思，剩翻20份，你哋唔夠嘅，你可以問下阿邊個嚇，問下阿華哥，你走去華哥有剩嘅問阿華哥，因為阿華哥嗰邊咧唔知申唔申請得到199蚊6盒㗎，你要幫你就買咗。你買咗香港買嘅嗱，你可以睇下呢個枇杷膏，香港買嘅護某，我哋嘅乾仔嘅，我哋平時咧食完飯之後咧捱夜捱到1、2點嘅，我哋好有機會咧會脱瓜嘅、脱死嘅。同埋咧，有啲人咧就譬如話真係有個額頭有痘痘嘅，頭髮出晒油嘅嗰啲朋友，華哥。咁肝咧，你唔理佢第一步，好容易有支咩方咩肝嘅，因為肝佢係我哋人體裏邊最大一個供咩廠，佢幫我哋解乜嘢毒嘅。咁如果你唔理佢，當你覺得痛嘅時候就舐嘢㗎啦。當你覺得痛嘅時候已經舐嘢㗎啦，所以平時一定係你哋想要都冇咯，唔係講笑㗎。膠囊可唔可以打食啊？咩意思啊？可以打開嚟食嘅，你可以打開嚟食，但係我哋建議咧就係連埋一齊食會好少少。記住係夜晚臨瞓前食2粒。